真係俾佢唔知拎咗邊喎。數數咧？你攞翻嚟啊？喺邊度啊？你拎咗喺邊度啊？你攞咗喺邊度啊？邊個俾蚊蚊咬啊？邊個俾蟲蟲咬？呢度啊！仲有一個咧？有個咧，我嗰個咧喺度，唔係呢個唔好搞啊！我原本想話，你冇醒我就知邊個。仲有咧？仲有個咧？打開件衫做咩？你生為咗啊？喺邊度啊？叔叔咧？攞翻出嚟咯，去咗邊？跟住嗰個兩個櫃桶仔啊，我都係要問翻佢先知，佢先攞翻出嚟㗎。然後淨係得一個，仲有個又唔知去咗邊。